點解香港人咁中意去山姆呢？之前咧帶大家嚟山姆嘅視頻咧，主要都係講山姆入邊有啲咩好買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幫大家測評一下山姆嘅餐吧咧到底好唔好食。佢呢度咧係唔需要有會員都可以買到嘢食嘅。嗌個 pizza 試下咯，叫個酸奶杯，嗌多個樹莓味雪糕。13蚊一片 pizza， 個盒咧已經咁大盒啦。哇，好大嚿喎！我諗就應該食唔晒嘅，如果我一個人嘅話。咁其實都 OK 喎，呢個就係肉食愛好者 pizza 咯。芝士味都好濃，好抵食喎真係。如果13蚊喺香港咧，應該差唔多買到拳頭咁大個 pizza 啦，仲要冇乜餡嘅。呢個係山姆新出嘅樹莓冰淇淋，8蚊啫。好酸啊！如果本身唔係咁中意食樹莓嘅朋友咧，可能會覺得佢有啲咳藥水嘅味道。其實佢嘅口感有少少咧，介乎喺呢個真係牛奶雪糕同埋雪巴嘅中間咯。跟住就試下佢個乳酪啦。呢個乳酪咧，平時攞嚟做下午茶咧或者早餐咧，其實都幾好喎。你見到上面有啲紅莓啦，有啲藍莓，同埋仲有一啲咧杏仁啊，呢啲好似碧根果嚟㗎。其實就係好多唔同嘅果仁喺入邊咯。哇，好多嘢㗎喎，原來堅果大集合啦。其實好多堅果咧都有好多油嘅，加埋啲乳酪咧。我諗呢杯嘢都應該幾方便，幾好食喎！因為佢將全部嗰啲立立雜雜嗰啲堅果咧撈埋一齊咧，其實係好香咯。啲乳酪咧就微甜啦，加埋啲紅莓啊、藍莓啊，酸酸味味。可能我本身都中意食啲香口嘢，咁咧佢呢杯咧完全係滿足到我所有香口嘅慾望。所以點解香港人咧咁中意去山姆超市咧？首先香港咧真係冇咁大型嘅倉庫式嘅超市嘅，然後咧就係其實山姆整體嚟講咧都真係幾抵。嗱，你望落去佢個單價咧雖然唔係話好平，但係咧佢就保證咗嗰個質量嘅同時咧，其實個份量咧係好大嘅。你折算咗落嚟咧，其實就真係好抵買咯。依家山姆咧仲可以直接咧送貨嚟香港啊！呢啲服務咧你又中唔中意咧？歡迎喺評論區話俾我聽。我是吉斯文語靚仔醫生嘅 Jason。